大家好啊，歡迎嚟到秘酒英倫呢個頻道，又一個禮拜啦，又同大家見面。今日又繼續講下車先。咁因為之前我都呢兩條影片講咗，我好幸運地考到車牌啦。咁我自己嘅駕駛嘅技術呢，我自己俾嘅評價就係開頭真係難到不堪，真係完全係唔掂嗰隻嘅。即係如果坐我隔離嗰個應該就嚇死咗啊嘛。咁但係到而家呢，我琴日自己同另一個朋友揸車，嗰個朋友係第一次喺我考到牌之後睇我揸車，咁跟住佢覺得OK 喎，好你 second pass 咁樣，即係佢都覺得好有信心。只不過佢其中一個問題呢，就係喺高速公路嘅時候呢，開到70，可能有時70幾咁樣，可能多少少啦。因為個儀表板唔係 digital 啊嘛，咁啊發咁可能多少少。咁佢又覺得我揸嗰個軚盤咧就未夠好定。如果大家揸車即係特別新手啲應該知嘅，你有時唔夠嘢就可能扭多扭咗，即係左右。因為你當你 centre 嘅車嘅時候，好似架車就有啲發。咁啊，佢話其實係好輕微調嘅。咁呢啲 part 咧，其實嗰陣時教車師傅都話過我，佢話要好輕微、好滋油、好慢咁樣。咁呢種感覺我未做到好純熟，咁所以有時架車有少少搖左搖右咁嘅感覺。咁啊，除此之外咧，佢就覺得我 OK 啦，咁冇問題。咁我又今日想繼續講關於考車嘅一啲事啦。咁但係未講之前呢，其實我哋都幾戥自己高興咧，就係我考到另一個車牌。其實唔係車牌嘅，應該話係一個車駕駛嘅執照啦，就係呢個叉車。咁我未考呢個車牌之前，我已經得到個叉車嘅牌啦。咁大家都知啊，做倉呢，如果你識得揸叉車呢，即係佢有要求，佢 job description 有講，如果你識揸車呢，就係會人工高啲嘅咁。咁其實我就唔係話好大興趣一定要學嘅，因為我基本上我都唔係中意做 warehouse 工作，只不過即係揾唔到工咪揾住呢個先啦。咁點解揾唔到工一陣就再講啦。咁所以就繼續啦，咁咪喺度做啦。咁做下咧，咁個公司就話原來要多啲人識得用呢個叉車。咁因為裏邊咧其實有啲老手咧就揸咗十幾年啦，佢揸車就揸到好似 Formula One 咁啊，咁佢掟彎入啊，前後出都好快。特別揸我哋嗰啲貨咧，全部係有啲係成個半人咁高嘅，好大碌、好大座嘅一啲儀器嚟嘅。咁嗰啲其實我覺得都幾難嘅，同埋有時咧係喺兩層樓咁高咧，就用個叉車咁就運翻落嚟咁樣。咁所以佢就希望公司係希望多啲人識咁啊。佢話有邊個想有興趣咁我，咁唔使錢咁我OK，我就試下啦咁。咁所以咧我就係因為咁就考到啦嚇。咁其實考叉車就好簡單嘅，即係考佢當日講好多安全理論啦，個粒幾粒掣點，其實同揸架車差唔多，前後都係咁，只不過有三支棍啦，有支棍咧就係將嗰個挑，即係嗰兩個叉嘅升高降低啦，有一個咧就係將佢向前向後啦，咁同埋有臂力啊，有呢個油門咁啦。咁啊個中間軚盤好得意嘅，佢有個波嘅，即係方便你好似容易啲控制咁扭，即係有時咧要單手做嘅嚇。咁樣意思。咁就整個過程半日時間啦，叫做上堂加考試半日時間就搞掂晒。咁就攞到個牌。咁但係攞完個牌，其實基本上我又冇乜點用，咁可能我都係要即係積極去用下先得咁即係純熟下先啦。咁當時我其實考到就算啦，咁因為我個 manager 就話你考咗，第時有着數啊，第時再去揾工會多啲㗎。咁我好啊，咁咪又考埋咁。咁好啦，咁呢個就係題外話。好，繼續講翻我考牌呢個經驗先。我覺得其中一 part 對我嚟講心理壓力都幾大下嘅。即係嗱，今日已經係第一個禮拜考完試啦。佢個人係真係呢整個禮拜係輕鬆好多嘅。特別禮拜六日係輕鬆好多，因為平時考牌嘅時候嗰個禮拜六日咧，成日都好緊張。唔知大家考緊牌嘅你有冇啲咁嘅經驗啫？當你準備就嚟要學車，或者你個考期就接近咧，你個心情咧好忐忑，即係成日覺得死啦！今次我學車唔知學得好唔好，今次個 mock test 唔知過唔過到咧？即係我自己 mock test，我諗本來阿 Sir 就話考5次，咁啊5次裏邊咧有3次 pass，咁你就應該好有信心啊。點知我覺得我都唔止5次，應該可能8次。或者10次，咁10次裏邊咧都冇一次係 perfect 嘅，總有啲瑕疵，呢樣棘啲，嗰度棘啲。但係嗰啲棘咧，我初以為唔係好重要，但係其實咧係好重要嘅。嗰啲係令你有 major 嘅，係直接 fail 嘅。
咁如果你想知咩，你睇翻之前嗰兩條片我有講嘅。咁所以都幾唔抵。咁啊，就係因為咁形成自己好大嘅心理壓力。每次就學車前嗰一兩日咧，就好緊張，嗰種緊張就好似又要考試啦，即係好似有啲嘢壓住你個心咁。咁反而其實學車當日咧，一開咗車，其實個人就冇嘢嘅，就都好專注嘅，都係好投入嗰個學車過程。考試嗰日其實都冇乜壓力嘅，因為真係專注嗰件事。咁啊，反而係學車前或者考試前嗰幾日咧，其實就好忐忑嘅心情。咁所以每次禮拜六日咧都，因為我基本上禮拜六日學車啊嘛，咁所以每次禮拜六日咧都搞到自己咧就即係有啲緊張啦。咁同埋自己即係私事都好多嘢要做啦，咁所以就比較忙。咁今個禮拜就非常 relax，瞓覺都瞓得非常好啦。咁啊，瞓到黃朝白晏咁起身啊，咁跟住起身先至慢慢嘆早餐咁做嘢。咁啊，今日就而家係11點，即係10點幾先至開始拍片。咁啊，有好多時間。咁一陣晏晝又去上堂啦啊！咁又回復翻我自己正常嘅生活啦。咁我覺得係幾開心嘅。所以其中一 part，大家如果準備考試，真係要控制翻個心理。咁我後期我點樣令到自己冇咁緊張呢？就係諗多啲好嘢，即係諗多啲自己學車嘅時候，呢 part 我做得非常好。雖然第一次我認嗰條路認得唔好，但係第二次認翻條路咧，我記得係要減速，記得喺邊一度係要扭定軚，記得喺迴旋處應該揀邊條線。咁啊，多啲鼓勵自己，令到自己多啲正面嘅諗法。每次我一諗到自己有啲唔好嘅嗰啲咧，我就 stop 自己，唔好諗嚇。有少少好似啲人咪講運動員咧，其實佢成功咧，唔係話佢練習100%嘅時間抌落去練習，佢係好多時間咧係擺喺佢 visualize 嗰度。想像自己嘅過程係點啊？譬如高台跳水啲，應該大家都聽過好多。佢係想像自己嘅高台跳水嘅過程係幾時係開始抱腿，幾時係開始旋轉，幾時係開始360度轉，幾時要望翻落去，幾時開始壓水。咁呢啲呢，佢係不斷咁重複，好似喺腦裏邊預演好多次、好多次、好多次。咁我同樣就係我用乜方法，我已經 rehearsal 好多次。哇！我嚟緊考試嘅時候，當時會咁好順暢。條路面係咩情況？就算突發事故，我點樣都好保持平靜，唔 panic 去應對嗰件事。跟住最終咧，我係攞到嗰張 pass certificate 嘅，耶！嗰下我成日都諗呢個咁嘅方法。咁就因為咁咧，我自己 keep 住呢咁嘅心態咧，其實後期咧我就好好多啦，冇咁大壓力。咁當然都有壓力嘅，即係唔可以話完全好 relax 咁考，又未至於去到咁樣。但係起碼我減低咗我自己對呢件事嘅太過執着，或者太過一定要成功咁樣啦。同埋第二個老師佢好好嘅就話，無論你錯，即係現場錯咗點都好，或者覺得今次 fail 咗都好啦，你記住你係俾咗37磅，你俾咗37磅，你就盡情咁享受佢，即係好似你入咗去一個樂園咁，俾咗37磅，你咁梗係玩盡佢啦。就算你玩漏咗一樣嘢，唔緊要，繼續 keep 住玩埋落去，整個過程享受佢，都要保持嗰種心態。即係既然你係消費者，你用咗消費者嘅角度，我消費咗我就要盡情享受佢啦。咁你就個心情好啲。咁另一 part 就係減低你嘅壓力，就係佢個呼吸方法都非常好嘅，就係深吸一啖氣，慢慢就好似吹一個水管咁，吹翻啲氣出嚟，呼氣咁。咁用咁嘅過程咧，你就會好容易咧，就喺學車或者考車嘅過程咧，減少自己嘅壓力。因為有時如果你壓力大到你覺得哇好緊張，我揸個軚盤都好實，出晒汗嘅話咧，佢話你考試嘅時候，你係可以要求我想將架車泊埋一邊，我想停一停飲水。個考官係冇問題嘅，係可以俾你咁做嘅。只要你喺安全情況之下做呢件事咁就得㗎啦。咁你飲啖水，停一停，深呼吸，等自己回復翻平靜，跟住先至再開車，咁係 OK 嘅。其實我自己學完車之後，我覺得整個過程其實真係 safety 係好緊要，同埋嗰種學車嘅經驗都好緊要啦。即係你喺路面嘅經驗係好緊要，所以點解我又諗翻轉頭喺香港嘅駕駛學院呢？其實就真係唔係咁合適嘅，因為你喺駕駛學院喺一個 control environment 裏邊學啊嘛，所有嘢都係架車好慢，大家都係 好似 follow 一個 route 咁樣行，咁跟住唔會有啲咩突發嘅事件。你行上去，跟住上嗰條橋啊，點樣停車斜路開車咁，即係全部都係一個好有限制，亦都係控制得好好嘅環境學。
咁又唔似你喺路面學。咁所以如果真係學車，我覺得真係一去你就去學路試，咁就即係喺真實嘅路面學係最好。特別喺英國，我覺得路面都幾多特別嘅事件嘅。我唔記得咗上次有冇講，就係喺一條窄路裏邊，我曾經學車嘅時候，佢係可以兩邊泊晒車，突然之間有架車泊緊嘅車，突然之間佢係唔知點解係褪出嚟，跟住想 U turn 去另一條線，咁而向住我咁行。咁呢突發事件係突然之間出現嘅，咁所以你平時你係冇遇到嘅，即係如果你喺一個譬如駕駛學院咁嘅環境係冇遇到嘅。咁呢啲喺實際路面嘅情況咧就非常好。咁今日大致上講住咁多先啦。咁其實就想希望大家如果學車嘅話咧，就保持一個平靜嘅心，盡量減低自己嘅壓力，用翻頭先我講嘅方法，希望自己唔好咁大壓力，即係唔好覺得啊我呢次唔得就死啦咁。冇第二次啊，其實唔係嘅，都仲有第二次嘅，只不過係俾多少少錢。咁你俾嗰個錢，你咪當俾一個月費咯，俾一個學車月費咁樣咯。咁你個人會輕鬆啲，唔好睇到嗰件事太重太重，令到自己好大壓力。咁啊，有咗車牌之後，當然好開心啦。我想講啊，漏咗講一樣嘢就係點解琴日走咗去揸高速公路呢？點解要揾個朋友呢？就係因為我自己係買車。咁好啦，買車其實我就唔識車㗎啦，基本上大家都知啦。咁我就都係用大家嘅方法，用 Auto Trader 去 search。咁其實我自己嘅條件咧就係、當然最好平啦，里數低啦。咁 model 咧咩車咩牌子嘅車咧我就揀咗㗎啦，因為我問咗好多人，亦都問咗好多 local 嘅人，即係公司好多 local 嘅人，佢哋好有經驗揸車揸幾廿年車。亦都問咗啲年青人，啱啱有牌嘅18歲、19歲，佢老豆買啲咩車俾佢？大家嘅講法都係買 Toyota，或者係日本車，佢哋都覺得咧特別係 Toyota 咧，佢係比較 reliable，佢唔會似歐洲車咁多麻煩。咁多 QK 嘢發生啊！咁我唔知大家呢個同唔同意？如果你有唔同意，不妨留言我就知啊。咁但係我聽翻嚟就係咁啊。咁所以咧，Toyota 咧係一個 reliable 嘅 brand。咁而 Toyota 裏邊嘅 Yaris 咧，佢哋覺得咧真係基本上係冇得輸嘅。我個同事基本上有3個同事都係有 Toyota Yaris。我個老細佢係以前未揸 Benz 之前咧就揸 Toyota Yaris，佢揸咗10年，基本上冇問題。我另一個 assistant manager 佢又係揸 Toyota Yaris 揸到而家。佢話由當初買呢架車係唔知得個10零公里，到而家已經揸咗11年，應該係11年。佢話整個過程係冇大問題，係好 reliable。而家佢架車睇落咧係好靚仔嘅嚇，即係完全係唔覺得佢係好舊嘅車。咁所以非常之好。咁啊跟住再其他好多人啦，都係講啊 Toyota 嘅 Yaris 係非常之好。咁所以咧我最後咧就揀咗 Toyota 嘅 Yaris。咁所以我喺 Auto Trader 條件咧就係、我又驚佢成日要整啊嘛，咁所以我咪揾啲新年份啲嘅啦，就2022年，即係當佢4年左右嘅車。咁啊，而且我睇過 ChatGPT 咧就話2022年咧係另一個比較新嘅 model，咁呢個 model 咧就比較好嘅。同埋我仲有個條件咧就係要慳油，因為大家都知啦，打仗啊嘛而家，即係個油價就貴啦。咁最近我另一架老牌嘅車揸 diesel 嘅。啲油價貴到黐線係199，非常之貴，同當初15幾、16幾爭好遠好遠啦。咁所以我就希望買架慳油嘅車。咁啊最好咧就係買hybrid 啦，因為我又唔想用電啦，因為呢度要安裝電唔係咁方便，咁所以我就用翻 hybrid。咁 hybrid 咧，我 check 完之後咧，原來哇 Yaris 可以有啲誇張到話去到80幾、90個 MPG 喎，咁非常之正啦嚇。咁所以我就揀啦。好，咁啊揀完一大輪之後咧，唔知大家有冇揀過咧？不如大概俾大家睇下。好啦，咁我自己就揀咗呢啲條件嘅。首先就 Yaris 啦，Toyota Yaris，我要22年嘅4年車，跟住就唔想里數咁高啦，5萬，跟住自動波冇得講啦，因為我係自動波牌啊嘛，唔可以揸手波。咁啊，跟住咧係要 petrol hybrid 嘅，因為 hybrid 咧運行，因為我坐過我第二個老師架車，佢係 hybrid 嘅，個感覺非常之好，即係好順暢，而且都幾靜下。個即係踩油嗰陣時好去架車嚇，咁最緊要就係慳油嘛，咁所以呢一 part 我就揀咗。好啦，咁揀完一輪之後咧，咁啊當然我就 filter by 呢個最咩啦，最
當然我就 filter 由最平我開始啦，咁啊廣告啲唔使睇啦，咁跟住發覺，咦，哇，最平都即係12,000磅，接近13,000磅喎。咁咧有啲係老遠啊，64公里對我嚟講就係太遠啦嚇。因為嗱買車其中一個麻煩嘅地方，我覺得真係地區嘅嗱。我首先買車係點樣？我要揸架車去嗰度。咁啊，我當我睇得啱啦。如果睇唔啱就冇得講啦，咁即係原車翻嚟咁啊嘥有錢啦。咁我當我睇得啱去到嗰度，咁跟住咧我就要自己揸車翻嚟。咁而家當然冇問題啦，唔似第一架車，因為第一架車嗰陣時係我冇牌啊嘛。我老婆係雪藏牌啊嘛，佢基本上係唔敢揸好遠咁翻嚟啊嘛。嗰陣時即係佢手車都未得，咁而家就非常好啦。咁但係嗰陣時係未得噶嘛，咁就變咗咧就要揾個朋友，就要揸架新車翻嚟我屋企。咁所以當時咧就好好彩，就有個朋友，佢哋兩公婆咁就一個，因為要兩個人嘛嗱。首先有一架車去，咁你原車嗰架就翻佢自己屋企啦。咁咧就要擺低個人就幫我哋揸架新車翻屋企啦。咁所以有兩個人，咁所以成件事就好麻煩。咁但係而家就當然冇呢個問題啦。當我哋兩公婆去到之後揀啱架車，咁但係都要老婆揸架車去翻屋企喎。咁我就揸翻自己新車翻屋企喎。咁但係如果太遠嘅話，我又費事啦，因為又俾老婆太大壓力。如果揸成個幾兩個鐘頭嘅車，咁佢又好大壓力，咁又唔係咁想咧嚇。咁所以咧係好麻煩，而且你見到咧好多話百幾公里呢啲講緊係已經過一個鐘頭嘅車，咁呢啲就好彩啦，有九公里就非常之近啦。咁但係咧佢又比較貴啲喎，因為我自己 target 係希望11，即係11,000磅12,000磅都頂到，我希望平啲啦。本來就諗住啊，budget 不如去到15,000磅啦，買架新啲嘅車。咁但係幾個同事都話，佢哋新牌仔你真係無謂買架咁新嘅車，佢話真係唔值嘅買呢啲車。你基本上代步都係翻工啊嘛，你粗用噶嘛，咁你又唔係攞嚟做咩運貨，又唔係要攞嚟舒適，係咪？咁你求其架車行得走得，練下手車，咁其實已經好。咁所以佢話建議我咧就買架平車好啦。佢哋講咧就買個5、6萬都夠噶啦。咁但係佢哋揸手波嘛，咁如果你自動波有5、6萬，其實就比較難啦嚇。咁所以咧我就最後點樣咁就等啦，冇辦法啦。咁唔知點解咧？有一日我突然之間諗起我屋企附近咧係有一間車行嘅。嗰間車行我點解一直都唔直接去嗰度？因為佢有網站嘅，亦都喺現場睇嘅。我點解一直都冇去？我住咗呢度2年幾啦，咁我都冇去過呢個車行睇車咧，就因為成日都喺個群組裏邊咧，有啲社群裏邊咧，成日都話呢間車行又好麻煩啦，啲車又好鬼嘈啊，跟住有時好似啲口碑唔係咁好啊。咁我心諗即係有個印象覺得佢係麻麻地嘅。咁但係有一日咧，我就心血來潮，不如都睇下呢間車行啦，因為佢本身咧佢係有喺度賣廣告嘅。來不時我呢度都見到佢啲廣告，咁我就去睇下。咦，嗰日我一睇完之後，發覺點解有架車咁傻嘅？係唔使12，即係唔使12,000磅喎，唔使11,000磅喎，係11,000磅樓下喎，仲要係里數得28,000公里喎。不過就10年車，呢個第一啦。第二咧就係曾經減過價咁我即係有啲即係可疑咁減價好似即係無啦啦做咩減價？即係你賣車唔會減價噶嘛。而且呢間公司咧佢不嬲個價咧，我感覺上比較過咧，佢總係比市場上係高少少嘅，高唔係好多，可能幾百磅咁樣嚇。咁但係都係講緊幾千蚊港幣，未係好多。咁但係總係覺得佢咧就價好似高啲啦，即係唔係一個相宜價錢啦。因為你每架車咧入到 Auto Trader 好好噶嘛，佢會話俾你聽呢個係咪貼近市價，或者係低於市價，或者佢里數咧係咪比正常車係低咁樣啊？咁呢一 part 我覺得都幾好嘅。咁你可以睇得清楚佢係呢啲係我一定唔會揀嘅入口車。我成日覺得好似我唔好安全咁，所以我逢親入口車嗰啲我冇揀嘅。咁你見到入到去咧，逢親佢呢個價錢側邊咧，佢話俾 great price 咁啊，佢話呢個係 below market price 咁我就由呢啲去幫手決定佢係咪一個合理價錢。咁我嗰間車行咧，成日都係咧就一係就貼近個 market price，一係咧就 over 個 market price。咁同埋咧，佢啲里數咧通常都係比較高嘅咁我就冇揀到。咁但係嗰一日咧，我就入咗去我間車行，直接佢個網站睇，揾到呢架車。咁跟住我 check 佢 MOT，哇，仲奇怪，個 MOT 真係靚仔到咧冇朋友。首先佢係10年車，10年車裏邊只係得
28000公里，當你3萬啦，你除一除，即係每年得個3000公里，其實就非常之少。大家如果識計數，你都知嘅3000公里一年其實就好少，即係基本上你架車都估計佢呢，真係攞嚟接翻學、放學買餸，而買餸都唔會話去好遠噶啦，即係唔會話去半個鐘頭或者係1個鐘頭以外嗰啲 supermarket 買嘢嘅，咁應該都喺市區內去買。咁我 check 完晒之後。咁我發覺佢個 MOT 咧，仲要係冇花嘅，冇花痕，即係冇任何特別 record，即係有一個係舊年咧話佢嘅胎痕咧，advisory 就話佢有啲花，即係外圍有啲花，可以就換，咁其實唔一定要換嘅，咁就完全係冇問題。仲要係佢個 spec 咧，大家如果都知 Yaris 咧有幾個 model 噶嘛，最低個 icon 啦，佢係 design 即係第二個 model，即係未去到 XL 或者咩 dynamic 咁樣，咁啊第二級即係高級咗少少。同埋個拎咧又好靚仔喎，用咗大拎喎，唔知點解佢換咗大拎，咁啊16寸拎啊，個拎仲要係好靚仔，即係唔係呢隻比較獨啲嘅，咁啊全部都好好，咁於是乎咧，咁我就準備去試車啦，咁但係試車其實基本上我都唔識 check 車噶嘛，咁咧又唔知點解，真係好彩識到一個當地呢度住喺附近嘅鬼佬，我鬼佬已經揸咗好多年車，佢自己有架嘅 camera van 嘅，即係嗰啲大嗰啲露營車。咁啊，題外話呢個之後另一條片再同大家講。咁跟住佢好有經驗啦，佢所以對車好熟啦。佢仲要有個儀器可以 check 佢嘅車咧，一泊入去就可以知道有咩問題嗰啲咁啊。咁所以佢好熟嘅。咁跟住就帶佢，即係佢話應承可以同我一齊睇車。哇，非常正啦，咁熟車嘅人。咁去到現場佢都話：咦，架車真係比佢想象中好喎。首先，嗱佢幫我教我點 check 胎啦，因為前胎嗰啲好緊要，因為好多時候特別左前胎咧，好多時候你就撞膊啊，整到花咗啊，條胎好多痕啊，個拎啊花晒，咁佢話冇問題，跟住幫我 check 晒其他嘢，咁啊，佢話整體感覺真係非常之好，咁所以咧，跟住我再試埋車，咁試車嘅過程咧就係佢話叫我就唔好喺市中心，即係唔好喺我哋條村仔嗰度兜嚟兜去。兜嚟兜去都係停車開車停車開車，個速度又唔會太高，佢直接上 motorway 啦，咁所以就帶我路就直接上 motorway，一嘢就踩到70咁樣就噓噓聲咁去。咁啊，琴日個路面情況就非常好啦，又唔會太嘈啦，唔係即係唔會太多車啦。咁啊有啲車，咁啊我就好多時候就可以直接 overtake 咁啊，我就試下 overtake 嘅時候個感覺快唔快啦。咁都幾好喎，而且佢真係幾靜，架車亦都唔飄嘅。揸 Yaris 真係幾好，因為有啲朋友，我之前嗰架車個 sales 佢就話揸 Argo 咧，即係都係 Toyota Argo 咧，如果喺高速公路行咧，有時大風就係成架車會搖會飄。咁呢架車琴日都有啲風有啲雨，咁啊行車感覺非常之平穩定唔嘈，咁個好有力啊，我感覺架車同埋我就咁普通揸咧，都已經揸到個 MPG 係58點幾啦。咁比我而家我自己個呢層 Qashqai 咧得個38咧就爭好遠，咁所以都預計呢架車係會好好啦，可以幫我慳到好多油。啊，仲有咧，琴日嗰個鬼佬即係英國鬼佬幫我拗着數，即係我真係冇識拗着數，但係佢好叻，佢幫我我話 full pay 俾錢，cash 俾錢，咁跟住佢話cash 俾錢有冇得平先嗰個？佢拗完個姐姐就冇俾錢啦，不過就可以幫你做下deep clean 嘅成架車，咁跟住佢話仲有冇其他咁？佢話仲有就最多幫你問 manager 可唔可以幫你打爆缸油啦咁啊正喎，咁所以咧我而家架車咧就打爆咗缸油，跟住就幫我做 deep clean。跟住咧，佢再拗多幾樣嘢，要佢送埋個 MOT，因為本來 MOT 就係佢9月嘅，佢幫我拗多一年，即係做夠一年咧。你而家做咁就即係1年嘅啫嚇，即係唔會多咗嘅。咁譬如今日做咁，即係出年4月先至到期咯。咁即係我有1年嘅時間，咁又慳翻啲啦。咁佢話嗰缸油應該都值60 quid 嘅，即係60磅嘅咁有平咗油啦，又有 MOT 啦，架車又 OK 啦，10年車，雖然10年好似比我當初揀嘅 criteria 好似大咗啲，咁但係整體嘅車，如果你見到嘅車咧，其實基本上係唔似嘅，同埋最緊要咧就係都幾型仔，紅色黑色配，又唔係呢啲咁嘅純色配。咁或者我架車翻咗嚟之後就係啦，影張相俾大家睇下啦。咁好啦，咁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如果大家對啲車或者我中間有啲咩講錯啊，不妨留言話俾我知，提點下我啊。咁因為我真係唔識車㗎嚇，但係而家個心情就好興奮啦。準備就會自己揸車翻工啦。不過
啲師傅都叫我啦，第一年揸車千祈要保持警覺小心，就有時即係對自己太有信心啊，自己揸咗有個牌啦，咁啊噓聲咁去就會造成意外嚇。咁佢話叫我小心嚇，咁係咯。咁我呢 part 我自己都會記住提醒自己嘅嚇，小心駕駛，但係咧亦都保持個開心嘅心情。咁同我初第一次上堂真係好唔同啦，而家就即係好想享受個揸車嘅樂趣啊！咁好，下一條片我再同大家講下買汽車保險嘅經驗。好，大家記得留意，係咁先，拜拜。